好啦，Hello，大家好，我係 Natalie，咁咧，好開心啦，喺呢度咧見到大家。今日我哋咧就會講呢個肝臟嘅主題。咁咧，想問下咧，大家，我哋有冇曾經咧都已經認識咗嘅？可唔可以咧？如果今日你係第一次去聽我哋嘅講座嘅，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俾個一字我。係啦，如果你咧之前咧已經認識我嘅咧，就俾個二字我。咁我睇下咧有幾多個新朋友。哇，都有好多新朋友喎。好啦，好高興咧認識你哋啊！咁咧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咧就即刻開始。咁咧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嘅肝臟嘅主題啊。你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OK，好啦，應該都睇到啦。好，咁咧喺開始之前啦，因為有好多新朋友，咁我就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就叫做 Natalie 啦。咁喺過去咧，我喺唔同嘅地方啦，例如喺一啲嘅 NGO 啦、唔同嘅小學啦，跟住機構咧都有教營養嘅。咁咧，我好中意小朋友啦，雖然自己未有小朋友，但係咧，我就好想由細開始咧教小朋友營養。咁咧講咗好多場兒童同埋家庭嘅營養之後咧，咁我就好想講呢個肝臟。點解咧？因為我發現越嚟越多人有呢個肝臟嘅問題，係啦。咁啊咁啊問下大家先，你今日係幫自己聽定係幫你嘅朋友仔去聽咧？係可能係老婆幫老公聽咁樣。嗱，你覺得幫自己聽，即係你自己比較關注咧肝臟嘅問題咧，你就俾個 M 字我啊。係啦，如果你幫人哋聽嘅，我俾個 O 字我。係啊，等我咧，係啊，睇下個側重點咧，應該擺喺邊度。好多都係幫自己聽，咁好犀利啊！咁我希望咧，大家而家係喺一個預防嘅階段啊。咁咧，今日除咗我之外咧，個 poster 就得我一個啦。但係咧，我邀請咗一位咧非常之重量級嘅嘉賓啊。咁佢咧犀利過我好多，就係 Melissa。Hello，Melissa，你喺唔喺度啊？同大家 say 個 Hello，Hello，大家好，Hello，Natalie，多謝你邀請我今日。係啊，多謝你同我一齊開呢個 Zoom 啊！點解我要特登邀請 Melissa 咧？咁你見到佢嘅呢個學歷呢段好犀利㗎啦。咁佢唔單止咧係UBC 讀咗營養師嘅 degree 啦，跟住亦都讀咗基因組學啦，喺個 Johns Hopkins 畢業嘅基因組學嘅碩士。咁點解今日揾佢講個肝臟咧？因為咧佢喺過去嘅幾個月咧照咗好多個肝。咁咧對於肝臟咧。係而家係咪特別有感覺啊？你應該係啊，係啊，我覺得照得越多咧，越感受到個肝想同我哋講嘅說話。嗯，冇錯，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人，因為佢除咗呢個基因組學碩士之外咧，亦都有教呢個正念嘅飲食啦，有教咧聲頻嘅治療啦，咁所以佢一定係非常感受到咧每一個器官同我哋個係同我哋想表達啲乜嘢係啦，咁咧誒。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個肝啦，同埋咧亦都會請 Melissa 咧去 share 下咧，佢照咗咁多個肝之後，其實佢有啲乜嘢嘅發現喎咁。好，咁咧我哋就先帶大家去認識下個肝臟先。咁肝臟同埋個腎咧，佢哋係好朋友嚟嘅。咁佢哋咧係唯一啦可以改善到血液嘅器官。咁咧，佢提升到血液嘅質素啦。咁即係乜嘢咧？其實就係我哋生命力啊！我哋成日都講啦，有血有肉，係啦。咁咧有血咧先至做到肉。咁所以我哋要自己咧個生命力旺盛，我哋嘅活動能力要高，我哋要有好嘅免疫力，我哋有好嘅康復能力咧。其實全部都係睇我哋嘅血夠唔夠乾淨。你可能有陣時會聽到有啲人嘅血太黏，我曾經見過有個 case 咧。損咗滴唔到個血出嚟，或者佢要拮手指啊，驗血糖結到咧擠唔到滴血出嚟，咁咧啲血咧如果長期係一個污糟嘅狀態咧，其實就代表我哋肝臟係一個好重嘅負荷，咁所以咧我哋要認識就係護好個肝，護好個腎咧，我哋嘅血液就係一個
理想嘅狀態，咁就代表咧我哋嘅身體係乾淨嘅。好啦，咁有啲乜嘢事會令到個病嘅肝引起咧？咁我哋有陣時會聽到可能乙型肝炎啦，咁但係咧比較常見嘅係叫做脂肪肝。今日我哋講嘅主題都係啦，跟住咧呢個脂肪肝係由乜嘢引起嘅咧？有機會係由酒精引起，而嗰個比例最大咧，其實係由一個脂肪代謝嘅失調。其實咧大部分係喺食物嗰度引起。咁所以你話咧個肝病咗係咪真係好關我哋事咧？因為佢天生做出嚟咧就係一個排毒嘅工具，但我哋咧就令到佢咧可能係已經病到做唔到嘢啦咁。好啦，咁有啲乜嘢好實際嘅嘢會令到個肝臟去受壓咧？第一就係外間嘅污染啦、空氣啦、一啲唔同嘅病毒嘅感染啦，所以可能 Covid 期間大家個肝臟咧都係有一定程度嘅 damage 啦。跟住之後仲有酒精啦，我哋嘅情緒覺得有壓力。嗱，藥物一陣間可以講下啦，因為 Melissa 咧仲有一個身份。就係佢係一個曾經喺藥廠咧做咗超過10年啊，對藥物嘅認識都好多，係啦。跟住我哋自然嘅衰老啦，好重要嘅飲食啦，都會令到我哋肝臟嘅毒素咧越積越多，越積越多。咁佢係我哋嘅唯一嘅解毒器官，最大嘅解毒器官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真係靠晒佢嘅喎。咁我哋又留意下有冇呢一啲嘅症狀或者信號啦，係啦。咁如果你發覺，咦，你身體係咪都好似有呢一啲嘅症狀喎？咁你唔使打出嚟，不過咧，你就望下自己，原來咧都唔係冇事㗎喎。第一就係望下你嘅手掌，係啦，佢咧有冇發紅啦？特別係一啲嘅手指，係啦，有冇紅啦？兩邊呢一個位咧有冇凸起啦？同埋咧，你身體有冇任何嘅地方咧係有呢啲叫做蜘蛛痣啊？蜘蛛痣即係佢中間有一笪紅咗，跟住咧去延伸開去，佢唔係好大笪嘅啫，係啊，但係咧佢可能會喺咩地方多咧？心口啊，或者係大髀都有機會出現嘅。咁咧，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嘅手指咧，我哋平時睇咧，嗱，如果你冇 gel 甲嘅話，佢應該係靚嘅有光澤嘅。但係如果你發現咦，你嘅手指好似鞋霎霎咁樣喎，或者個半月板咧，明明以前有，而家越嚟越少咧，咁都係話緊俾我哋知，我哋嘅肝臟咧係弱咗啲啦。仲有就係、如果你成日都個肚咧搞住，消化能力好弱啦，或者頸緊膊痛，或者好易睇咧就係隻眼啦。有冇咧？好黃啦，例如捱咗嘢幾日咧，隻眼係會黃或者爆紅絲咁樣。咁肝風水就一定唔使講啦，即係已經好明顯啦。咁我問下 Melissa 先，你照咗咁多個肝，你覺得你照嘅 client 入邊其實多唔多有呢啲信號嘅咧？我發覺咧，我越多照得越多嘅肝咧，我就越發現咧，原來咧其實齋睇佢嘅外表咧，個客人嘅外表咧，係好難估到咧佢個肝嗰個狀態嘅。其實係肝咧係一個好沉默嘅器官啦。咁有時無論年紀大又好，年紀細又好，佢哋行到入嚟，可能身形都好 fit 嘅，但係原來佢哋個肝咧啲指數都唔係好正常。咁可能真係要咧用啲詳細啲嘅詳細啲進一步嘅諮詢咧，先知道哦，原來有啲乜嘢嘅生活習慣咧，係令到佢哋個肝唔正常嘅。即係就算佢係脂肪肝又好，或者可能肝已經開始纖維化咧，其實齋睇出邊咧係冇樣睇嘅。我發覺係啊，我都覺得好多時候真係睇唔出㗎，即係有啲可能你見到話佢好已經身形好肥胖咧，咁你一睇佢內脂指數咁高，都估到佢其實多數都係脂肪肝，但係好多咧係好瘦㗎，直頭咧係嗯有晒肌肉咁樣㗎喎，嗰啲真係係估唔啊。到。係啊，真係估唔到，即係連你同佢講，你話翻俾個客人聽佢個肝原來，哎呀原來有脂肪肝啊，佢自己都會覺得好 shocking 咯。分啊，係啊，我有個 case 咧好難忘，我嗰陣時初初接觸大人啦，即係之前做小朋友同老人家接觸大人嗯嘅時候咧，咁佢就有一個男士，咁佢減肥，冇揾到啲相俾大家睇先，咁佢減肥減咗40年，即係幾個月開始健康院叫佢減肥都減唔到，咁咧咁啊試過好多方法喎，佢話佢老婆帶佢嚟噶嘛，咁佢老婆就話啦，誒誒誒。
係人哋行168，佢行24，一個鐘即係一日得4個鐘頭會食嘢，其實一日食一餐。佢運動係運動4個鐘，因為早晚都運動，跟住之後有 哇，cardio 啦、weight training 全部都有。但係佢嚟見我嘅時候咧，都真係一個肥仔嚟。咁跟住我嘅老師咧就同佢講啦，就話你除咗處理個肝，你做乜嘢都冇用噶啦。即係你如果唔處理好個肝，你做乜嘢都燒唔到脂肪。咁及後咧，我就見到嗯幾多人係有呢個情況，特別咧係如果你係媽媽，你生個小朋友，你又覺得喂死啦，好難收身啊咁樣咧，因為香港人壓力真係好大，呢個壓力咧係令嗯，到個肝臟係會頂唔緊啊。係啊，咁咪話係，多少少個肝嘢俾大家知啦。咁原來咧佢都係全個人體最大嘅器官，有冇諗過？可能大家都會覺得係心臟啊。但係咧，原來係個肝臟，咁所以咧，佢係成個人體最大嘅化工廠、解毒廠。咁但係咧，佢真係好安靜。有冇人試過肝痛㗎？試過肝痛嘅，可唔可以俾個咩？俾個 L 字我，係個肝會痛嘅，有冇人試過？應該冇啦。嗱，我哋試過咩痛咧？我哋試過牙痛係嘛？我哋試過心口痛，試過頭痛，但係個肝咧，日日做緊最多嘢就係佢，但係咧佢真係唔識痛噶喎。嗱，俾大家望下，咁咧嗱，佢負責做咩咧？消化我哋嘅糖分啦、脂肪啦、蛋白質啦，即係嗰啲食物咧食到入嚟，佢可唔可以被拆解開嚟成為養分？咁原來咧唔係話，誒我食咗落嚟，咁佢就自己識吸收噶啦，咁我就會屙翻出去啦，唔係咁樣嘅。所有嘢食咗落去，我哋嘅身體佢就會先釋放一啲嘅益生菌啦、蛋白質啦、維他命啦，就將佢拆開。拆開咗之後咧，就將有用嘅嘢咧就 store 啦。咁咧呢個消化過程咧係個肝去幫手嘅。好啦，冇用嘅點算啊？排翻出去啦。呢一個過程又係要個肝幫手，所以你個肝咧合成重要嘅蛋白又有佢份，合成膽固醇、膽汁、脂蛋白有佢份，解毒又有佢份，儲存營養又有佢份，製造荷爾蒙又有佢份，去到最後消脂都有佢份。所以咧，其實我哋每一日最重要嘅所有嘢，吸收營養啦，合成營養啦，跟住之後拆解毒素啦，燃燒啦，所有嘢基本上咧個肝都佔咗好大好大嘅部分。咁所以咧，其實咧佢係最長命嘅。佢嘅退化嘅年齡理論上係可以去到70歲，咁但係咧而家就好明顯唔係啦，係咪？而家大家肝就越嚟越差，所以先至有呢一個分享俾大家。咁咧點樣可以逆轉？即係唔好話逆轉，去翻佢原本應有嘅年齡啦。咁咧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啦。好啦，咁咧其實好多嘅病咧都係由肝臟嘅不足而引起啦，即係可能脂肪肝，甚至去到肝纖維化。當個肝臟嘅能力開始缺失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有唔同嘅病，例如當我哋身體拆解唔到蛋白質，就會有腎相關嘅毛病；拆解唔到呢個碳水化合物，就會有糖尿相關嘅毛病；拆解唔到脂肪，就會有心腦血管相關嘅毛病。因為咁樣嘅緣故咧，你會覺得啊，其實所有病點解最後咧，如果你有見過營養師，可能佢都會同你講，你先處理好個肝。咁你調翻轉啦，你處理好個肝臟咧，你好似以前好大部分嘅問題咧，其實都會解決咗喎，自然地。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咧要輕鬆擁有脂肪肝，原來係好簡單嘅啫。只要你中意食宵夜，係啦，跟住你食炸嘢，或者你唔食早餐，或者你唔食蔬菜、唔食水果，肝咧其實佢好簡單嘅啫，佢就係中意一啲嘅礦物質喺菜嗰度、水果嗰度。咁佢唔中意你飲酒，佢唔中意你食澱粉。佢唔中意你食即係唔好嘅碳水啦，唔中意你食油炸嘅嘢嘅。咁如果咧我哋全部做晒咧，咁原來脂肪肝咧真係而家100個人入邊咧，原來係有40個人都係有脂肪肝。係啦，咁唔係淨係肥嘅人啦，瘦嘅人咧，其實我哋啱啱講啦，都會有脂肪肝啦，甚至做好運動嘅人啦，做 gym 嘅人啦，都會有脂肪肝。
咁咧，因為常見嘅脂肪肝係咩咧？就係我哋咧食得太多，令到個熱量過剩。食得太多就梗係唔好嘅啦。我唔係講 protein 啦，我唔係講一啲菜啦。譬如我哋講緊食飯啦、出街食啦，其實你出街食係一定係好肥嘅。咁同埋飲酒，咁呢件事係乜嘢咧？對於個肝嚟講咧，就係你見到右手邊對肝細胞產生毒性，令到脂蛋白分泌減少，即係咩咧？你先迷暈咗佢，令到佢嘅工作能力減咗一半啦。好，然後咧，你喺代謝嘅過程，咁佢都繼續喐緊噶嘛。佢喺代謝嘅過程咧，原來佢就會促進咗脂肪酸嘅合成，即係佢首先工作能力少咗一半，然後你又塞多咗脂肪俾佢，雙管齊下，將啲脂肪攝晒入你個肝度，所以咧就會有呢個脂肪肝嘅問題啦。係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啦，Melissa 咧佢照過好多個肝啦，所以咧我就特登請佢咧抽啲 case 出嚟咧，同大家分享下喎。咁呢一個係啦。係點樣啊？好，呢個我又解釋下。咁呢一位客人咧，佢就係一個中年嘅男士啦。咁佢嚟揾我嘅時候，咁你見到其實佢都肥肥肥地啦。跟住就有個肚腩咁。咁其實咧，佢都有好多身體嘅問題嘅。佢話俾我聽，佢膽固醇又高啦，血壓又高啦。佢好中意出街食嘢嘅。佢覺得唔俾佢出街食嘢咧，係剝削咗佢呢個人生嘅樂趣嘅。係啦，咁啊，佢啲肝酵素亦都驗到啦，都係偏高啦。咁佢亦都有好多痛症嘅喎，佢又瞓得唔好，但係咧佢好中意運動嘅，即係佢唯一咧佢覺得可以用嚟減肥嘅方法咧，就都係啦，都係斷食啦，同埋去做運動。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減咗好多年啦，都減唔到啦，同埋可能係越嚟越嚴重添，甚至乎佢嗰啲痛症啊，佢又有足底筋膜炎啦。咁係一路都好困擾嘅，咁所以佢先至嚟揾我，咁所以我就即刻照咗佢個肝先。咁佢咧就會係啲好典型你睇得出嗰啲啦，因為佢內脂都高，咁所以照到出嚟咧，310嘅脂肪肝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脂肪肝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就幫佢設計咗一個6個星期嘅營養內調啦，就要咧，其實咧生活習慣都要改善啦，當然你要少啲出街食啦，瞓覺咧又要早啲瞓啦。咁佢開頭都有啲難習慣嘅，咁但係咧開始慢慢去同佢解釋啊各樣嘢之後咧，咁佢就終於完成咗啦，成功完成咗呢6星期嘅內調計劃啦，咁就好好啦。咁我哋會即刻照翻佢個肝俾佢睇，因為我都好想咧客人咧知道咧，有時我哋嘅健康咧可以掌握翻喺自己手上，亦都可以喺好短嘅時間咧就見到個改善嘅。咁你見到佢再翻嚟照佢個肝咧，就已經變咗咧224啦。咁咧脂肪肝指數咧，如果低過248咧，都屬於正常嘅。咁我哋就用嗰個嚟做一個 standard 先，就為之合格先。咁所以佢自己都好開心啦。咁佢又瘦咗10幾磅啦。咁佢又再去驗血啦。驗血咧，咁我哋就睇到啦。開頭嘅三酸甘油脂係偏高啦。咁好明顯就係 from 佢啲食物啊，食得過量啊，又中意出街食啊。等等啦，咁但係咧，我哋6個星期咧，去教咗佢點樣樣去健康啲嘅飲食之後咧，佢嘅三酸甘油脂咧都即刻跌翻去一個正常嘅水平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幾好嘅見證嚟嘅，係啦。咁佢亦都舒服晒啦，佢又冇晒佢啲痛症啦，佢嘅足底筋膜炎又唔痛咯喎，咁樣樣，咁所以佢自己咧都覺得好滿意。咁我都祝福佢要繼續要記住我哋教佢嘅嘢啦。咁之後要繼續要改善佢嗰個飲食嘅習慣咯。即係佢就用咗45日嘅時間，就改係啊，善咗佢嘅脂肪肝嘅問題，跟住三酸嗯，甘油脂嘅問題。係啦，冇錯，嗯，都好犀利，改善得好快，減咗係啊，7點幾 kg，犀利喎。係啊，真係好快啊！所以其實咧，都其實唔計年齡嘅，你唔好諗住年紀大啲機能越嚟越慢，都可能冇咁容易去改善健康啦。咁其實都唔成立咯。呢一個我哋成日諗住嘅理論。哦，咁都係，其實我都係認識咗營養之後咧，我先發現原來身體嘅周神奇嘅復原嘅能力係好快嘅，真係。係啊，係啦，好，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嗯，
呢一個 case 咧，就係要分享咧，就係一個都幾 fit 嘅，其實可能偏瘦嘅女士嚟嘅。咁你見到佢個 BMI 咧係18.8啦，咁佢好瘦啊。咁但係咧，佢咧都有好多嘅唔身體嘅症狀啦，即係佢有膽固醇高啊，咁亦都係成日覺得自己咧冇乜精神咁樣樣嘅。咁所以我都去照咗佢個肝先，咁亦都好 surprise 啦。咁原來佢咧係有脂肪肝嘅喎，咁啊278，咁見到其實佢挨近去到呢一個重度脂肪肝㗎啦，爭啲。咁佢自己咧都有少少驚訝嘅，覺得哇我咁瘦，我連肌肉都唔夠，我冇係咯，理由有脂佢真係好肪肝啦。瘦喎，十八係啊，你都唔知佢啲脂肪擺咗去邊。係啊，咁跟住我就再去了解，深入再問多啲咧，原來佢係食好多澱粉質嘅。咁嗯反而啲譬如啲營養密度高嘅食物，佢就食得好少，但係佢就會食好多粉麵飯嘅食物。咁佢可能就係覺得佢成日能量唔夠，佢就係要食啲咁樣嘅食物先至幫佢提升能量咯。係啊，咁結果所以都係其實佢照咗咧，佢就更加清楚哦，原來其實佢呢一個方法係唔 work 嘅 for 佢。嗯。明白，咁即係其實都係，因為咧，無論係出街食好得意噶，你食到幾健康都好，即係我已經有菜有肉有蛋白質到，其實佢都係好多我哋估唔到唔想要嘅嘢，無論係味精啦、油啦咁樣，咁又調翻轉啦，喺屋企食咧，我哋覺得咧個限制少好多，好似食乜都得嘅時候咧，又會唔覺意食多咗好多澱粉質。嗯，好少人食多咗脂肪，不過咧就會食多咗澱粉質。咁原來呢兩個 case 咧，其實都係有機會會導致到脂肪肝嘅。係啊，肥人同瘦人個機會都係一樣。啱，係啊，咁啊問下大家啦，呢個標準食晚餐有冇人係咁樣食晚餐嘅？係啦，俾個 Y 字我啦，係啦，你係咁樣食晚餐，即係先食飯啦，或者先飲湯，咁跟住咧就食粵菜啦吓，即係食菜食肉，跟住之後咧就食水果。有冇係咁樣食晚餐噶？呢個應該係好普遍嘅晚餐嘅個叫咩流程嚟噶，係咪？嗯，我以前都係咁樣樣食晚餐嘅。我細個嘅時候，我記得喺屋企。都係，通常哦，都係一家人食飯，通常都係飲咗湯先噶嘛，一人裝一碗飯，跟住就一人有一碗湯。有時咧可能要飲咗碗湯先攞翻個湯碗去裝飯咁樣嘅，我記得。然之後先至食餸啦，跟住通常都係食晒啲肉，跟住啲菜咧係迫於無奈地一定要食，所以食嘅。其實跟住我都先食水係，我屋果。企都係一定係塞咗碗湯先，我仲要係飲完湯食飯再飲湯，跟住先哇！至再食生果。媽咪驚死我哋唔夠營養。係啊，咁咧，但係其實咧標準嘅晚餐次序咧就係先食水果，係啦，跟住咧半個鐘後我哋就飲湯，個湯咧大家有冇見到唔同咗？其實咧係由一啲嘅肉湯啦變咗做雜菜湯，雜菜湯咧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好唔慣？我一開頭好唔慣，咁後尾咧我就加咗啲栗子啊、腰果啊，係咪？係啦，腰果啦，跟住落去就真係有咗啲肉味喎。如果你哋有啲好嘅湯水食譜，可以 share 俾我哋，share 俾大家。係啦，跟住咧就要食菜，跟住咧就食一個巴掌，自己嘅巴掌咁大嘅蛋白質，跟住咧就食一啲嘅糙米飯。咁呢個先係標準晚餐嘅次序。咁咧好多人都會問嘅，如果已經有脂肪肝，係咪真係可以食水果？但你其他嘢應該冇乜疑問㗎，菜湯啊、菜啊咁樣。咁咧。其實係可以嘅，咁不過咧食水果同埋飲呢個果汁、榨果汁啊，或者食果乾咧係兩樣嘢嚟嘅，所以咧我哋成日都 concern 果糖嘅問題啊，即係驚個果糖太多咧會引起，即係會令到脂肪肝嘅問題加劇。咁你首先我哋當然唔會揀啲好高果糖嘅食物啦，我哋係揀高纖維嘅水果啦。咁咧，其次就係、其實水果入邊嘅纖維係能夠幫助我哋咧去排翻出嚟，所以咧食物嘅創造係好得意噶。你食圓形嘅食物，你見到呢度所有嘅選擇都係啲圓形嘅食物，你食得佢落去，你就有本事可以將佢排翻出嚟。譬如你食藍莓咁樣，哦，你食完落去，
佢好甜喎，但係咧佢個果膠啦，佢嘅水溶性纖維咧就會包裹住你嘅糖分同埋脂肪咧排翻出身體嗰度嘅。咁所以呢一個配搭咧，就算你見到佢有飯，都係有飯有菜有肉，但係咧佢對比起前一個，其實咧呢個就係引致脂肪肝嘅餐單，versus 咧呢一個咧就係啦，消滅脂肪肝嘅餐單。所以咧，大家要好好留意就係，其實飲食係咪真係有咁即係點啊？咁嚴重嘅影響力咧？咁其實真係有。無論喺我嘅 case 咧，定係我同 Melissa 傾偈咧，我哋都一致認同飲食對於我哋嘅肝臟係非常非常之大嘅影響。咁呢度啲食譜咧可以 share 俾大家，係啦，你見到咧有全紅色嘅紅菜頭、紅蘿蔔、栗子湯，成碗血咁樣煲完出嚟之後，但係都幾好飲嘅。咁咧佢咧就可以咧令到咧我哋嘅肝臟咧，因為紅菜頭係好強嘅抗氧化嘅一個植物啦，咁所以咧佢係好強抗氧化嘅湯水啦。咁好啦，粟米紅蘿蔔牛蒡湯有咩好咧？佢係好高纖維嘅。跟住咧，番茄、薯仔、洋葱西芹湯咧，佢亦都係咧植化素好高嘅。你見到無論係番茄啦，定係西芹啊、洋葱，佢哋咧都係抗炎好好嘅湯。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咧護肝嘅湯水，大家咧可以煲多啲啦，可以 cap 圖啦。好啦，仲有啦，呢個啦，呢個咧就係護肝菜汁，打出嚟成杯都係綠色嘅，係啊。Melissa，你係咪成日都飲啊？應該有冇 blend 啊？你我叫姐姐幫手咯，有時 係嘛？冇時間，其實咧呢個就得但係好好。好好啊！你覺得好唔好飲嗯，啊？你飲慣誒，咗？落多啲青蘋果咯，其實有啲甘甘地嘅味嘅係 OK 嘅。我就落菠蘿嘅，咁咧哦，係喎，落菠蘿真係可以落菠蘿。好好飲，強烈建議大家落菠蘿，落嗯藍莓，因為咧嗱呢杯汁咧真係唔靚嘅，綠色青 BB 咁樣，仲核突過五青汁，但係咧佢真係好有用。你可以嗯好，因為我哋成日咧咀嚼唔夠啊，其實咁但係嗯你個胃咧，其實個消化能力冇我哋諗到咁強。咁如果你食唔到咁多菜嘅時候，你真係咁樣 blend 住一杯去飲咧，無論係消化啦，定係我哋纖維嘅攝取咧，其實都好有幫助。咩係羅馬生菜啊？佢台灣名譯咗過去。嗯，好好啊。其實咧，我有時都同啲客人，我有教正念飲食啦。咁我哋其實就係要同大家講咧，我哋個胃咧其實係冇牙齒嘅。咁所以當我哋咧冇完全地去盡量咀嚼我哋嘅食物，再吞落去嘅時候咧，我哋係真係加重咗我哋個胃嗰個負擔咯。嗯，咁我冇。哋嘅牙齒咧，其實係可以好似部攪拌機咁樣將呢啲菜咧磨成汁先吞嘅。考驗下大家先，試下下次食菜嘅時候。要咬多啲，係而家好心急㗎。我啲朋友仔又係咧，同佢做一啲護肝嘅 program 咧，叫佢食隻蛋，食隻蛋好簡單，即係一秒拍入去，吞咗落去，吞咗佢。唔肯咬。但係咧，真係要提醒大家，其實咧，我哋嘅胃咧嗰個消化能力冇我哋想象中咁犀利。因為之前啦試過，我哋有個朋友仔。佢40幾歲，40頭咋，就已經老人痴呆到，連自己屋企住邊都唔記得，係好誇張，難以置信。咁咧，然後咧，佢做一啲嘅 program 啦，咁就幫佢排毒啦，排翻啲身體嘅毒素出嚟啦。其中咧係有一粒原粒士多啤梨，成粒排翻出嚟。冇揾到張相俾大家睇，下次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張相。我嗰下係震驚嘅，真係，即係冇諗過原來係咁樣樣都可以，即係以士多啤梨喎已經好軟好綿嘅，過分，係咯。但係佢真係成粒吞，我未見過有人但係就又真係完全冇消化到，係啊，點咁真係好解？差。因為佢連嗰啲芝麻嗰啲點點啊，嗰啲種嗯子啊，嗯，都見到哇，啊，好誇張啊，真係，所以唔好
挑戰你嘅胃嘅消嗯，化能力。咁早兩日咧，我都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佢食一啲合成嘅維他命啊，成粒屙翻出嚟啊！佢話咁樣即係我有冇吸收到啊？佢問翻我。係啦，咁咧就大家咧對於呢一個蔬菜汁都有啲疑問啊，一陣間咧一次過答大家吓。大家有問題咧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打咗先，係啦，一陣間呢一次過答大家，因為我唔係好睇到。係啦，好啦，咁如果真係要食飯咧，其實都唔係唔得，但係咧我哋要高纖嘅飯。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都會有個 concept 就係all or nothing，即係我一係咧我就要做到好乖，咁就好難做；咁一係咧我就完全唔做，即係我就食翻白飯。其實我哋係目標係咩咧？每一餐加分，好似頭先嗰個食嘢嗰個次序咁。你話我冇辦法100%跟足，係咪就唔跟啊？唔係咁樣嘅，我哋諗下邊一個環節可以加分就得噶啦。譬如話，哇唔得喎，我屋企有老有嫩，我真係要食白米飯，咁可唔可以加啲容易消化嘅？例如我哋撈小米落去，例如我哋撈南瓜蓉落去。咁唔一定下下都一定係糙米、紅米咁樣嘅，因為有時屋企真係有老人家，我哋 take care 唔到晒所有嘢。咁或者有啲豆其實煮完都好腍嘅，我哋撈落去，令到佢咧就係雜糧咁樣。咁其實咧咁樣就係高纖維，就會飽好多。因為白飯咧係一啲空熱量嘅食物啦，佢就會即刻令我哋嘅血糖飆高。咁咧亦都係我哋容易引起咧脂肪即係肝臟嘅負擔啦。但係相反，一啲高纖維嘅食物咧，就係令到血糖緩慢釋放，對於個肝臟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朋友仔嚟嘅。況且咧，所有嘅豆類啦，佢都有一啲嘅 mineral，一啲嘅礦物質，都係我哋身體好需要嘅。係啦，跟住咧就係講呢個酒精肝啊。咁有冇人咧好中意飲酒啊？你自己好中意飲酒，或者咧你係識有人咧好中意飲酒，你屋企人咧好中意飲酒。我成日都聽我啲客人講啊，我衰衰 drink 嚟㗎咋咁樣。係啊，有啊，即刻已經有人留言，係屋企人好中意飲酒。如果老婆打得，多數都係老公好中意飲酒，係咪？好啦，咁咧原來咧飲酒咧係有年資嘅，即係有期限嘅。咁咧，我哋咧喺男士嘅話咧，40 gram 嘅酒精，跟住咧飲5年，其實就已經到頂嘅，即係我哋身體嘅接受程度就係得咁多嘅啫。女士咧就係20 gram 嘅酒精飲5年，其實咧我哋身體就已經開始咧接受唔到噶啦，因為咧其實酒精對我哋嘅身體咧真係冇幫助，但係佢用我哋好多嘅嘢去拆解。其實點解會出現呢件事咧？就係因為我哋不停抌一啲身體唔要嘅嘢俾佢，然後喺呢個消化嘅過程，佢唔係話我冇用我就抌走佢，佢係用咗你好多 energy 去代謝佢，所以我哋會攰啦，我哋會暈啦，會醉啦，跟住會有後果。咁40 gram 嘅酒精真係幾多咧？係啦，咁啊睇下佢個濃度啦。如果你係飲好高濃度嘅白酒，咁咧你飲一支力多都冇，係啦，咁其實就一啖咯，就已經40 gram 嘅酒精含量。咁如果咧你係飲咧低濃度啲嘅白酒，你咪飲多啲咯。譬如你飲啤酒嘅，咁你咪可以飲到3罐，就等於40 gram 啦。如果你係飲紅酒嘅，你大概係2至3杯，係啦，就等於40 gram 啦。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喎，你多唔多客飲酒啊？Melissa？都有噶，都多係咪？我覺得係啊，因為佢係啊，要應酬啊，所以好多人飲。咁而家會好啲，我發覺大家開始有個意識就話唔飲，有啲飲到頂唔順，嗯，真係會飲到頂唔順，開始年紀大咧就話唔飲啦咁樣。係啊，係啊，好多，我身邊好多都開始已經好似駕馭唔到啦，佢哋自己都覺得。係啊，所以咧，如果你仲係 feel 到自己駕馭到咧，你就開始要預防啦，唔好等到駕馭唔到先，因為有後果嘅，真係。好啦，咁咧，另外咧就要講下藥物啦。咁藥物咧又係誒好有趣，因為我哋咧其實食藥係為咗處理我哋身體嘅症狀啊，唔係處理個病本身嘅，多數都係處理個症狀。咁咧。
但係藥物同時咧，亦都係有好強嘅副作用。咁所以咧，佢會引起我哋身體咧，即係其實又係咯，抌翻俾個肝，因為成日都話煩藥，都係個肝腎要處理，咩係個肝，一係個腎就幫我哋處理。咁所以咧，其實對我哋嘅傷害好大，因為佢好似仿雌激素咁。咁阿 Lisa 咧，佢又好犀利嘅，佢真係好多身份。佢喺藥廠做咗幾多年啊？超過10年係咪？十幾年啦都有，十係嘛？咁五年到啦。你所見嘅藥入邊咧，有冇邊啲你覺得係最毒嘅？可唔可以 share 俾我哋？其實咧喺我嘅經驗入邊咧，成藥咧係最毒嘅，因為成藥咧係好難去控制到大家食嗰個份量啊。反而咧當然啦，所有嘅藥物都有佢嗰個副作用啦。咁西藥咧，即係啲醫生處方嘅西藥咧，佢一般都會啲比較明顯嘅副作用，佢都會提咗你先啦。咁但係咧好多成藥咧，其實冇人會同你講呢一種成藥係有啲咩副作用噶嘛。咁比如咧就係、我哋係咪有一張係講必理痛噶？哦，喺呢度係啊。咦，個必理痛真係冇出唔到嚟。咗呢個，冇咗嗰個係必理痛嗰個盒嚟佢怕醜。嘅，想話你其實每個人屋企都應該會有一盒咁樣嘅嘢喺度看門口，係咪？咁但係咧，其實必理痛咧都好容易咧係食過量啦，而食過量嘅時候咧，佢係非常之傷肝嘅，佢會令至到你嘅肝中毒啦，同埋咧嚴重就會令到你肝衰竭嘅。咁但係個盒咧其實都標得好清楚嘅，但係唔知大家會唔會去睇嗰啲咁細嘅字？咁 Panadol 嗰個成分咧就係、其實你每次咧，你每一次食落肚啦，唔可以超過1 gram 啦，亦即係大概通常2粒啦，但係必理痛係500 mg 一粒噶嘛，咁你每次都唔可以食超過2粒嘅。係啦，一過量咧，其實你就已經你個肝就已經會中毒，因為個肝咧冇足夠嘅原料去拆解呢一個藥物。咁而咧，你喺24小時之內咧係唔可以食多過8粒，即係你唔可以食多過4次啦。咁但係你就要，因為我哋每4個鐘頭就可以食一次噶嘛。有時啲人好痛啊，你頭痛又好，乜痛啊，經痛啊，關節痛咁啊，好似數住時間，差唔多就要食，差唔多就要食，其實係好容易過量噶。咁亦都會引致好多好嚴重嘅肝臟嘅問題咯。我真係冇食過必理痛，其實係多唔多人食？係咪因為喺疫情嘅時候，大家會好多人食咧？係啊，大家有其實冇喺個 係 chat 咯，box 嘅？好啊，問下大家。有冇大家有冇食必理痛噶？有冇習慣食必理痛？我都有 friend 係食嘅。如果有咧，你就俾個必理痛係咪啊？誒、嗯，俾個 yes 咯，俾個 y 啦，有俾我哋知道下，即係可以講多少少。冇，我見到冇，冇嘅咩？冇就我屋企好好。係長期都有嘅，直至到我開始唔俾屋企人食。我點即係咧，我解咧？佢哋我老係公我有老公一頭痛就食噶啦。咁跟住必理痛咧，又會出咗啲經痛配方啊，又出啲關節痛配方啊。咁但係其實個成分係一樣，但係咯，係佢我都同我啲 就好似 friend 買貴咗啊。不過係啊係啊係啊，好似好特別咁。係啊，我見過我啲 friend 食，跟住我就話你食翻原本嗰隻得啦，因為其實係冇分別，即係唔係啊大咯，應該係話係啦，係係啊。當堂食嗯，點搞啊？好危險啊！係咯，照下佢個肝臟嘅狀態係點樣先，但係你照做。咁我想問下，如要驗果佢證一下。真係食過量嘅話，其實身體有冇反應嘅咧？通常食咗過量係唔會即刻有反應嘅，只不過咧係喺你會有一個好慢性嗰個影響咯，即係佢唔會突然間你個肝又唔會即刻 shut down 嘅，但係因為佢有毒性喺入邊啦，佢又解唔到毒啦，咁佢就會影響咗佢做唔到嘅 function 咯，其實就係、明白，因係啊。為其實真係而家咧，好多時候都會每一隻藥，其實佢都有嗰個上限啦。咁但係嗯。佢淨係設計佢嗰隻藥嘅上限，佢冇考慮到我哋咧每日攝取唔同嘅毒素，其實對於個肝臟嚟講都好大負擔。所以我諗其實佢都未必真係可以食到佢寫嗰個上嗯，限，又係啊，冇錯。係咪去到嗰個上限個肝係啊。臟已經太已經太過分啦，同係啊？埋咧，其實必理痛有另一樣嘢嘅，佢有另一個 warning 就係話，如果你有乙型，如果你有肝炎或者你有肝病咧，係一定要諮詢咗你個醫生先至可以決定你食唔食得必理痛啊。
咁所以其實係佢對肝嗰個傷害真係好大咯。我係因為佢好傷肝，所以佢就會。係啦，咁變咗你如果有肝炎，你已經對解毒，即係解呢一隻藥嘅能力已經非常之差，咁你就更加唔應該食啦。佢會令到你更加容易中毒。咁佢呢度，因為佢譬如佢寫不適當使用啦，都嗯，好闊啊！即係咩叫不適當？食多咗係，一粒係咪都係不適當咧？咁佢話會引致肝中毒同埋嚴重嘅肝功能受損，係咪其實係有發生嗯，過先會食？有㗎。有發生過㗎，其實我做藥廠嘅時候咧，係大家都知道 Panadol 係好毒㗎啦，咁哦。所以就咁又唔會叫人唔好食嘅，但係你一定要睇住嚟食咯，就話你一日千祈唔好食多過8粒啊，咁樣樣咯。哦，咁大家留意啦，係啊，老公啊，當堂食嗰個朋友仔咧，你要睇翻，俾老公聽翻呢一段。同埋我見好多藥物咧，其實佢嘅副作用都係水蛇春咁長嘅，即係即係好嗯，多。其實嗰啲係咪真係唔使大家唔使太擔心啊？定係都唔係嘅，即係都係要留意嘅嘢嚟嘅。其實所有嘅副作用都要留意嘅，佢寫得出嚟嗰啲咧，都已經代表係會發生過，亦都嗰個機會率唔會話低到你唔需要理會咯。即係嗯。可能係真係有幾%至到幾十嘅，即係佢刊登得出嚟嘅副作用。咁就算你係3%都好啦，100個人入邊都有3個。咁嗯，我哋都隨時可能係嗰其中嗰3個噶嘛，其實即係譬個機率如我哋都唔低。係啊，你當我哋今日呢個 chat room 有40幾人，咁如果100個入邊有3個，咁即係我哋其中都會有1個半會受到呢一個副作用嘅影響咯。Oh my god！咁聽落就好多啦，即係一定中咁樣嘅意思，好似啊。係啊，點都會有人中啊。係咁，因為咧，我細個睇好多醫生嘅。其實點解我做營養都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病得太緊要，咁後尾發覺營養幫到人咧，我先至即係開始讀營養，幫到人去揾翻佢哋健康。咁咧，細個我好少聽醫生講副作用，甚至乎咧，我有意識之後咧，我問醫生，我話其實我食呢隻係咪會有副作用？其實都會被淡化嗰個副作用。咁睇嚟嗯，係即係都唔得嘅，我哋都要好小心去睇。比較係，點講咧？即係比較常見咧，就係我之前處理一啲精神情緒問題嘅時候咧，食一啲精神科嘅藥物咧，我都見到其實佢加速咗本身嗰個不適嘅狀況嘅，真嗯，係。係啊，好，咁咧就除咗藥物之外啦，咁一啲我哋好睇唔到，但係日常生活中日日都會掂到嘅咧，包括係食物入邊嘅防腐劑啦、添加劑啦，我哋用嘅清潔劑啦，我哋用嘅水樽啦、餐具啦，原來全部咧都係一啲嘅化學嘅雌激素。好啦，化學嘅雌激素咧，我哋叫仿雌激素。咁仿雌激素同埋真正嘅雌激素咧，即係點解佢哋名咁似咧咁樣啦？咁其實咧，化學嘅雌激素咧，去到身體嗱，我哋真嘅雌激素咧，我哋身體係需要用佢嘅。咁咧，我哋就會有唔同嘅即係身體嘅運作啦，就會用到雌激素啦。但係當我哋嘅化學雌激素，即係佢唔係雌激素，但係佢落到身體，佢就被誤會咗佢係嘅時候咧，就會變咗有太多。咁呢個太多咧，就會引發起唔同嘅問題啦。包括咧係呢一個嘅誒甲狀腺嘅問題啦、月經失調嘅問題啦、頭痛啦、肌瘤啦，其實唔同地方嘅瘤啦、膽石啦，點解會出現呢樣嘢咧？因為其實咧，我哋個身體咧，如果被雌激素過分去干擾，太多嘅時候會干擾，咁我哋嘅腦下垂體就會釋放一啲錯嘅信息，跟住咧，我哋嘅肝臟咧係做荷爾蒙，佢亦都會做唔到一啲適合嘅，即係佢接收嗰啲錯嘅信息，佢咪出啲錯嘅訂單咯。咁然後咧個後果咧就係會引致起呢啲嘅問題，所以咧我哋好少會話，誒，當我月經失調嘅時候，我唔會諗係咪個肝有問題。但係當月經失調，然後我哋伴隨住一啲痛症或者壓力好大嘅時候，當我哋嘅腎上腺越嚟越勁，去到甲狀腺都出現問題嘅時候，我哋其實都會以為係甲狀腺有問題，我哋都唔會諗到係個肝有問題。但係咧，我同 Lisa 傾偈嘅過程，我哋兩個都好認同咧，就係其實個肝臟咧係一個最主要嘅原因。
咁啊，如果咧你哋係有做一啲嘅，即係有 check 開自己咧，係最好嘅。嗱，譬如你望咧就係呢個內臟脂肪面積呢個咧，如果你哋有 check 開 InBody 嘅話咧，記得去留意。其實佢係咩意思咧？佢就係話俾你知你嘅內脂。咁我哋脂肪有分皮下脂肪同內脂。皮下脂肪就我哋平時見到佢身形啊、肥瘦咁樣，你會見到咧佢幫我哋儲存我哋嗰個體温啦，儲存一啲嘅營養啦。咁但係咧內脂咧就係講我哋肚嗰度係一個肚凸唔凸啊。咁咧就係講緊心肝脾肺腎嘅脂肪，主要就係講呢個肝臟。咁你見到咩叫好咧？紅色泡泡嗰個咧係好嘅。咁咧就係佢咧大概啦，喺50歲樓下咧，佢係50分，即係呢個面積係50或以下 OK。咁50以上咧就叫超標，好似呢個咁樣76.6咧就叫做超咗標啦。所以咧佢個整體嘅分數咧都爭好遠。咁啊，我哋見過嗱，我見過最勁嗰個咧應該係220內臟脂肪，好誇張。諗下高過50係超標，但係佢係220。咁所以咧，真係好，真係你望得到嘅呢啲就係你望得到嗰個身形咧係比較 bulky 啦，跟住一睇就知唔得啦，呢個係要捉佢 check 下啦、驗下啦咁樣嘅。咁呢一啲咧就冇得睇嘅，係嘛？啊呢個個名咧佢遮唔住個名咧，遮翻住先，遮翻住個名先。好啦。咁咧就呢一個咧就係、我記得 Melissa 你係咪話左手邊呢位女士都好瘦噶？其實係啊，係好瘦噶，佢都好 fit 啦，佢有做好多運動嘅，即係你見到佢，你都覺得佢係一個關注健康嘅人嚟嘅。咁點解佢又會有咁，即係佢都中度脂肪肝又中係啊，度，佢個問題係咩？我中度肝佢咧。硬化。係啊，佢有係啊，佢個肝都幾硬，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又係啦，見到一個40幾歲啦，年輕啦，身體好似都幾 fit 啦，跟住佢嚟照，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問啦，其實一見到呢啲，你覺得啊都好似唔係好夾嗰個客人咧，你就要去再了解佢嗰個生活習慣啊各樣嘢，咁原來咧佢係一個乙型肝炎嘅帶菌者嚟嘅。係哦，啦，咁咧，所以我哋通常見到啲比較高啲嘅肝臟嘅硬度咧，我哋都會問下係咪曾經患過肝炎，定係你係肝炎帶菌，定係乜嘢咧？通常都係咧，因為肝炎咧就係啲病毒啦，咁亦都咁因為佢係病毒，其實冇一個西藥可以去殺死佢啦，咁只可以用你嘅方法啦，你身體都會去抑制。咁但係咧，當你身體冇嗰個能力去抑制嗰個病毒嘅時候咧，就會導致你個肝入邊咧不斷地發炎咯。咁啊，令到個細胞發炎嘅時候咧，佢就會變成硬化啦。咁嗯。所以其實係啦，即係當然唔係一朝一夕啦，係咁多年一直你個肝原來一路都發炎，但係咧我哋又冇特別去處理佢嘅時候咧，佢就會逐漸地硬化。所以其實乙型肝炎嘅帶菌者，佢個肝係 keep 住都係一個發炎嘅狀態。係啊，但嗯，係其實咧，佢唔知道呢一樣嘢嘅，即係佢冇意識到啦，跟住佢就覺得係我乙型肝炎帶菌啫嘛，我又唔係發咗個病出嚟，我亦都冇，我哦，又冇病喎，係咪？即係佢又冇話，即係佢眼睛又唔係黃啦，佢又唔會間唔中發燒啊，佢又唔會覺得自己好攰啊，所以其實照到出嚟咧，其實佢自己都接受唔到㗎。佢話嚇點解會咁樣嘅？佢嗰個數字其實都真係幾高啊嘛！呢一個我好少見到過10嘅數字嘅，即係去到7點幾、8點幾，我已經要叫客人你要小心咯喎，已經開始硬化咯喎，即係開始纖維哦，化。咁佢好嚴咁重喎，原來真係。係啊，所以其實好彩佢嚟睇睇咧，其實你去到15已經叫做肝硬化，其實佢已經喺嗰一個位嗰個邊緣係嗰度咯，啦。哦，咁佢應該係啊。好難接受，不過都好彩嘅，即係佢如果咁樣 check 到，就可以有嘢做到去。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唔好等到真係完全硬化，就就真係好難去再逆轉啦。嗯，係啊，明白明白。咁咧，誒，因為係。
右手邊嗰個，我哋講埋右手邊嗰個啦，嗰個都係有啲 surprise 嘅。咁右手邊呢一位咧就係一位年廿五歲。輕人嚟嘅，係啊，25歲啦，又係好 fit 啦，BMI 又係20咁樣啦，唔肥嘅。咁咧佢其實係一個佢幫我做 marketing 嘅一個同事嚟。咁佢咧亦都好關注健康，即係我日日同佢講啲營養啊各樣嘢咧，佢都好認同，好點即係點晒頭咁樣樣嘅。咁所以我都覺得，跟住我就因為嗰日我哋要拍片咁，得啦，你瞓上張床度，你做我個 model 咁樣，我就照下佢個肝。咁點知咧就照到啲咁樣嘅數字出嚟啦。咁原來咧嗱，佢就冇脂肪肝啦，221。咁嗯但係咧佢原來咧都纖維化喎，佢12.7啦，即係去到呢個 F3，即係第三階段嘅纖維化。咁啊好嚴重啊！即係 for 一個25歲你見到佢仲話佢仲好關注健康嘅一位年輕人，佢自己都佢呢個佢都接受唔到嘅。咁但係我就要問啦，所以問點解你個肝會咁樣樣嘅咧？嗯。咁跟住佢就話俾我聽，哦，可能係因為我食中藥食咗好耐，佢話佢枕住食都食咗1年啊。哦，重金屬問題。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我都話咁啊，其實食中藥係冇問題嘅，中藥都好調理到我哋嘅身體。但係咧，嗰個中藥嘅來源啦，因為始終中草本咧都可能涉及到呢個農藥啦，或者重金屬嘅問題。咁所嗯以其實嗰個quality 咧都好緊要咯。嗯，明白明白，咁都係嘅，都唔係所有中藥都有呢個問題，即係中藥本身係冇問題嘅，不過係啊，重金屬呢樣嘢咧就要關注，真係係嗯，誒呢一個講唔講得咧？冇遮到先啊，有咪遮翻？遮翻住，哈哈，因為大家睇唔到個名，好啦。睇唔到個名，好。好啦，呢位女士啦，68歲啦，咁都係啦，即係上咗年紀嘅女士啦。咁佢咧就其實佢一路都知道自己有脂肪肝嘅，因為佢每年都會去驗身，咁醫生都係話俾佢聽佢有脂肪肝。咁但係咧，醫生又冇特別嘅方案俾佢啦，咁所以佢就一路都冇理。咁佢覺得哦，知道咗就算咁樣樣嘅。咁直至到咧，佢遇到我之後咧，我就要話俾佢聽啊，其實唔係嘅，脂肪肝係可以處理嘅。咁我就咁佢就冇好 aggressive 咁樣，佢話我唔需要嗰啲，佢就唔使話6個星期要極速改變嘅，因為佢話我都好多年㗎啦咁樣樣。咁我就用咗3個月啦，去慢慢調整啦，用營養素啦，同埋佢啲飲食嘅配合咧。咁佢都好 surprise 地3個月後去照個肝咧，發覺原來就係咁樣咁簡單就可以冇咗㗎啦，佢個脂肪肝。嗯，咁係佢都有喎，三啲唔百一十七相信。去到190，係已經係啊，冇所以咗。都呢個好快，都變化得幾快，所以變咗年紀大，你以為佢哋啲機能好慢啊，啲嘢會變得好慢啊，其實都真係唔係嘅。哇，同埋佢個肝纖維化，原來都真係好食6點幾、5點幾，咁頭係先嗰個係好啊，嚴重喎，十幾，好嚴重嘅，係啊，呢個68十幾歲都係咁。係好嚴重，係啊，所以哦，好好啊，68歲換翻一個5.3嘅彈性咧，其實嗯，係好健康，即係一個好年輕嘅肝臟嚟嘅，佢而家幾多有翻一個。叫做好啊？一個好啊，嗯，最佳嘅數值咧係大概四字頭咯，4點幾咁樣樣咧，都係一個彈性非常之好嘅肝臟嚟嘅。哦，哇，咁係啦，我怪唔知咁驚啦，咁真係好驚咯，四係啊，四嘅分別，明白。係啊，O.K. 好，咁又好快喎，68歲，即係差唔多70歲，3個月可以處理咗脂肪肝呢個問題。係啊，好多醫生都唔信啊，就係、佢有冇佢哋再去 都唔知 check 啊？個方法。佢去再即係再照過之後，係啊，即係有定係再 冇醫 check？生去再做？醫生有冇幫佢 check 啊？有
我有啊，醫生有再 check 嘅，真係冇咗。然之後咧，其實咧，因為呢個係上年發生嘅，咁我今年都再照多次佢個肝，係啦。因為佢當然啦，佢同嗰3個月好乖啊嘛，咁之後就可能冇咁乖啦，就即係食營養素冇食得咁足啊，跟住可能又食翻多啲澱粉。咁佢自己都以為，哎呀死啦！佢其實唔想照嘅，佢話一定翻去以前嗰個狀態。咁但係我再照咧，咁又冇喎，即係雖然啲指數都升翻少少。但係升得好少嘅，即係佢190都好似去到200，你當佢210咁樣樣啦，係哦，啦，咁樣咁即係其所以都實佢係有咗個健康意識建立咗嘅。係啊，我覺得其實你打翻好個底啦，你還翻啲債俾你個肝先，咁其實佢唔會咁快又突然間搞禍咗嘅。係，不過我覺得你呢部機都好犀利，又可以照到肝纖維化，又可以照到脂肪肝。係啦，係啊，咁咧就照到之後咧，咁多數咧，你覺得佢哋係誒即係爭啲乜嘢？即係有啲乜嘢令到佢哋有咁嚴重嘅嗰個問題咧？嗯，大部分都係佢哋嘅生活作息咯。生活咗，即係佢嗰個飲食啦，咁好多人都其實見好多客人都係佢哋未必了解到原來真係需要食營養嘅補充㗎，因哦為好多人嘅意識都仲係啊，我飲食均衡咪得咯，即係每樣都食啲咁樣樣，，aware 咁佢哋嘅但係冇乜。缺乏。係啊，咁跟住可能都係要話翻俾佢聽，可能你其實都真係缺乏咗好多你身體真正需要嘅黃量元素又好，微量元素又好，先至可以咧令到身體回復平衡咯。咁但係我覺得嗰個肝臟嘅神奇之處咧，就係其實你唔需要話俾佢聽。你有啲乜嘢需要修復嘅，其實佢已經知道你身體有咩要修復噶啦嘛。即係正如好似我哋係啊，即係譬如我哋甲狀腺有問題，我唔需要特登食啲補甲狀腺，係咪？即係啊，唔係啦，我哋就唔係嗰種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其實當你將啲肝臟需要嘅營養素你俾翻佢嘅時候咧，佢就會知道你身體有啲咩比較重要嘅項目，我哋需要修補咗先。或者嗯譬如你身體有炎症嘅，佢梗係幫你救熄晒啲火先啦，然嗯，之後先至幫你去調整咯。咁我係。覺得其實件事可以好簡單嘅。咁有冇話你幫咗咁多人處理個案啦？佢哋相對缺乏啲乜嘢營養多啲咧？好多好基礎嘅營養㗎，其實咁譬如啊，不如我問下我哋呢度咁多位，會唔會有啲好容易生痱滋㗎，或者牙肉發炎咁樣樣㗎？即係總之嗰啲好似成日好熱氣啊咁樣樣嘅體質啊，大家你係咪睇如果有嘅到佢哋撳個一留言？打個一字，你係咪睇到佢哋留言啊？睇到啊，打個一字咧，如果我有就，睇唔到。哦，我開出嚟睇。靠你啦！有啦，我都見到啦，我見到有好多人都打一啦。咁咧，我哋譬如咧，我哋嗰個口腔咧，成日熱氣啦，又或者有時唔小心會咬到條脷啊，又或者咬到入邊嗰個面珠啊，容易生痱滋啦，或者牙肉會紅啊，或者容易流牙血咧。其實咧，原來你可能淨係缺乏維他命 B 同 C 嘅啫，我以前係咁啊，成日係咪啊？咬到啊，係啊，係啊，係啦，跟住又有啲瘡喺入邊啦，跟住又可能成日都喉嚨痛咁樣樣啦，一少少唔係舒服就係喉嚨痛先。係啊，咁原成日來咧，生痱滋，有係咪？冇人同我一樣啊？喺 chat box 度有冇人同我一樣？你仲打一次咧，應該有。咁咧，我有好多咧，有好多啊，即係有好多客人都係咁樣嘅喎。咁但係原來咧就係維他命 B、C 嘅補充啦。咁當然要大量好多啦，就唔可以就咁食一日一粒啊，或者少少嘅劑量。咁你身體好缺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可能要補充多啲。你喺 at least 你喺嗰一個你身體好需要嘅時候，你俾翻多少少佢，等佢快啲攞翻個平衡。咁就真係好神奇，即係其實神奇過食西藥嘅有時。如果知道我哋身體缺乏啲乜嘢，然之後即刻做補充。我有個朋友咧，佢唔係生痱滋啊，佢生毒瘡，生到粉瘤咁大啊！仲要咧哇，係除咗生喺嘴度咧，仲會生喺個身度。我曾佢經見過佢，咁佢係一個嗯好急嘅人嚟嘅。
咁跟住之後嗯，咧，但係佢食得好清淡嘅，已經好成個人好瘦啊，好靚啊，keep 得好好。但係咧，我望住佢嗰個湯真係下邊都要啜出嚟嗰啲咁樣。咁跟住咧，佢都係其實好缺 B。咁佢唔夠維他，即係佢夠咗維他命 B 之後咧，我識咗佢4年。我嗯，應該除咗頭1年之後咧，我都冇再聽佢提起過有呢個毒瘡，或者真係要好嗯，緊張好緊張，唔係之前咁樣話隨時話生就生咁樣。所以都係真係好啊，誇張，即係其實個肝臟，好犀利。維他命 B 係肝臟嘅好朋友。係啊，係啊，係啊，同埋係啲都真係啲好基礎嘅營養，唔需要特別進補嘅呢件事係。係啊，好搞笑啊！你睇下我檢測咧，個個都缺 B 噶。你左邊呢個缺 B3、B6，又缺 C，右邊嗰個又係缺 B，見唔見到維生素？係啊，係啊，好多都缺，咁咧就會引起埋其他嘅問題，即係心腦血管嘅問題啦，脂質代謝嗯嘅問題啦。咁呢一個嘅三酸甘油脂代謝嘅問題啦，咁其實多數咧都同缺 B 咧個關係好大。不過又咁講喎，香港人真係好多都缺過。我幫大家做檢測咧，真係嗯十個，真係十個都缺嘅喎，仲要小朋友都缺。我做好多小朋友咧，其實都缺嘅喎，所以都好誇。嗯，好啦，咁咧就係啊，要認識下咧，其實個肝臟咧，點樣去解毒？即係我哋點樣可以由嗰個毒素咧，可以去翻一個正常嘅狀態？佢每日都喐緊嘅，都會幫我哋做一啲毒素嘅排解。咁首先咧，我哋左手邊一系列嘅毒素，自由基啊，我哋食有農藥啊、食物添加劑啊、重金屬啊等等等等，你想唔想食到落去嘅嘢咧？其實你身體都會即係都會吸收咗噶啦。咁有啲咩事會發生咧？去到個肝臟，你見到下邊嘅時間啦，1點到2點嘅時間咧，佢就會將呢啲嘅毒素由大分子毒素變成一啲小分子嘅毒素，即係將佢拆細啲。咁咧呢個時候咧，點解大家咁缺 B 咧？因為原來排毒嘅過程需要好多維他命 B，需要葉酸鐵，需要谷胱甘肽，需要金剛生物類黃酮。咁然後咧喺你2點至3點嘅時間咧，就將啲大分子嘅毒素咧就變咗小分子啊嘛，小分子嘅毒素變成無毒嘅分子，咁佢又係要維他命 B，又係要氨基酸即係蛋白質啦，大蒜同十字科食植物就係消炎嘅，咁所以咧咁樣嘅過程咧，其實你夜晚瞓覺係流失咗好多營養。如果你哋有聽過我分享點解要食早餐，咁我就會話到俾大家知，其實朝頭早你流失咗好多營養，點解就係俾咗個肝去做解毒咯。咁而呢一樣嘢咧，我哋要瞓覺先做到嘅。即係首先你要有呢啲嘅營養，第二係你要瞓覺，你要兩個條件都會 fulfill 到。咁如果你唔瞓覺，譬如你11點唔瞓，其實11點至1點行膽經，咁大家都有聽過啦，肝膽相照啊嘛。點樣相照法咧？膽經咧，你造血嗰個功能，如果佢處理唔到，佢嘅責任就會俾咗個肝，個肝就一路又要幫你做血，一路又要幫你解毒，其實佢就會好攰。所以就會 function 唔到啦，係啦，因為佢始終係有限度。所以我而家瞓覺前咧，其實因為我壓力都好大啦，好多嘢做啦，咁所以咧喺瞓覺前咧，我都會食一啲水溶性嘅維他命，咁就 make sure 佢係100%啊，俾個身體去做解毒咁。好啦，咁大家咧可以考慮啲咩咧？就係幫助個肝可以排到，即係瞓覺嘅時候少啲壓力啦，或者多啲原材料俾佢啦。咁食咩咧？食多啲十字花科嘅食物，咁即係綠色苦苦澀澀嘅嘢，越苦就越多嗰個抗氧化劑，係啦。咁對於我哋嘅身體咧就越好。咁所以咧，大家就要習慣食呢一啲。咁唔中意食唔緊要，好似我頭先講 blend 咗佢。例如羽衣甘藍，其實我都麻麻地嘅。特別咧，唔係全部都好嫩噶嘛，即係有啲係老咗嘅 kale 咧，就好鬼難嚼噶。咁咧，我就會 blend 咗佢咯。好啦，咁咧，如果咧雌激素喺身體咧得唔到即係正常嘅排解咧，咁女士好易睇到啦。原來我哋乳頭嘅顏色係會加深嘅。如果你一日突然間發現點解深色咗咧，咁原來咧就係可能係雌激素積聚太多，係啦。咁呢個應該就唔係啦。好，咁咧問下大家睇下有冇問題問啊？
好，大家咧，如果咧有問題咧，可以打喺度啦。咁咧，我哋咧今日嘅分享咧就大概去到呢度，咁咧就會俾大家咧去睇到就係，原來咧我哋首先大家要記住一樣嘢，第一咧就係我哋嘅肝臟嘅問題咧，好多都係食翻嚟嘅。第二咧就係我哋咧嘅肝臟咧係可以逆轉嘅，唔係話佢係咁就一直都係咁。咁所以記住呢樣嘢咧，就係只要你食翻啱嘅嘢，然後你唔再食啲唔啱嘅嘢，其實就已經咧可以逆轉。咁我點解咁肯定咧？因為我哋冇乜機會去講 case 啊，我有陣時喺啲 sharing 度講 case 咧，我最深刻就係我嘅爺爺。亦都係令到我點解咁即係一定要分享營養俾大家聽嘅原因，就係喺4年前啊，疫情嗰陣時，5年前啦已經，咁咧嗰陣時咧就佢中咗 Covid，就入唔係，sorry，佢冇中 Covid，咁但係咧佢亦都冇乜好嚴重嘅病要即刻入醫院，但係唯獨寫咩咧？佢食唔落嘢，佢咧一日淨係飲到100ml水，即係一日就係飲到1支力多，但係佢嘅佢又飲唔到益力多喎，佢淨係飲到水嘅啫，飲湯都嘔，飲蜜糖水都嘔。咁然後咧係送咗佢入醫院2次，咁第3次我就同媽咪講唔好再送啦。咁然後我就試下用我當年學咗營養，但係又未係好熟習嘅方式咧，就俾咗啲好基礎嘅益生菌同埋 Q10佢食。咁食咗呢兩隻幾日啦，然後佢開始有翻胃口，跟住咧。佢就有翻胃口之後咧，佢就3日就食到蘋果肉，一個禮拜就食到糊仔，一個月後咧食飯食得多我。下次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張相。咁嗰陣時佢係由皮包骨瞓喺度10秒內必定冧低，去到而家咧係去同佢飲茶會點菜啊，我要食乜嘢點嗌啲點心。咁其實咧呢個就係嗰個逆轉到而家已經第5年啦。佢個狀態，醫生嗰陣時話佢得翻1個月，去到而家已經第5年。其實呢個就係營養夠唔夠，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學識點樣喺食物度咧攞到營養，同埋咧避免咧一啲唔好即係傷害身體嘅嘢去攝取，係啦。咁咧就好啦，大家咧就睇下你哋有冇啲乜嘢問題先。我會 miss 啊。誒你睇唔睇到？我讀俾你聽。我而家睇到噶，我而家睇到噶。不過太多，要碌翻前面。1至8係咪一齊煲？1至8係咪一齊煲係咩嚟噶？係咪湯啊？打汁哦，打汁係咪一齊煲？唔使嘅，你唔使所有綠色嘅菜擺埋一齊嘅。嗱，我哋咧每一日咧係食5色嘅，OK？我哋其實5色餐盤咧就包括白色啦、黃色啦、紅色啦、綠色啦，或者紫黑咁樣啦。即係譬如藍莓啊、提子啊、紫椰菜啦，跟住綠色大家好知道啦，白色譬如蘿蔔啊、淮山啊，跟住之後。紅色就番茄啊，黃色就係、譬如係黃色有咩事醒唔起添？黃椒咁樣啦，其實應該係5色一齊嘅。咁咧不過咧，我哋肝臟綠色係特別護肝，所以我哋就抽出嚟講。咁所以你每日有食到綠色就得噶啦。即係譬如你話我中意雜不楞咁樣 blend 埋一齊，即係幾隻咁樣買完之後咧，一次過打汁就得。你話唔係喎，我淨係買到羽衣甘藍，我可唔可以淨係羽衣甘藍加個水果啊都得，所以唔使一定要買晒咁多種嘅，係啦。但係有呢隻色，每一日都有呢隻色咁就 OK。一個禮拜可以飲幾多日？咁可以飲幾多日咧？就係你睇自己嘅狀況，因為有啲人咧佢皮膚本身唔好咧，佢飲咧嗰個排毒個過程佢會好快，咁會好快嘅話咧，佢就會將啲毒素逼出嚟，有機會會越飲你個皮膚會好痕。咁所以咧，你要衡量翻，可能你一個禮拜飲2至3日。如果你真係要日日飲，唔係唔得，但係咧你要加翻，譬如你要加翻薑黃啊，你要好明白佢個性質係調和去到一個比較中性嘅，你先至日日飲。但係如果你係淨係菜汁加菠蘿咧，咁可能你一個禮拜飲2、3日都 OK。咁跟住咧就係168啦，基本上唔食早餐會唔會影響個肝？係啦，一定會影響肝啦，係咪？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哋7點至9點行肝經，咁肝經咧就係佢嗰陣時係喐得最旺盛，亦都最需要你餵營養俾佢。但係你唔餵俾佢，
咁即係咩咧？即係你要出糧嘅時候，你老細拖你糧。咁你諗下，你嘅心情就同你個肝嘅心情係一樣噶啦，不停俾人拖糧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唔可以 miss 嘅有兩個時間，第一係7至9嘅早餐，第二係5至7嘅晚餐。養腎嘅、養肝同養腎嘅兩個時間係唔可以 miss 嘅，係啦。咁咧酒精量40 g 酒精係佔每日係，不過得5年嘅啫，你自己計翻啦，5年真係得千零日噶咋。咁你自己計翻個時間啦。最好唔好一嚟就5年直接用晒佢，係啦。咁咧，如果你唔食早餐，就會有呢個，即係個肝臟造血功能會影響。咁所以千祈唔好唔食早餐，揀啲好嘅食物，朝頭早佔能量嘅50% 嘅攝取，所以一定要揀好嘅食物去食。維他命有影響嗎？唔係好明呢個問題添，即係食維他命會唔會影響個肝係咪？咁呢個就交俾 Melissa 答啦，不如你應該心得多過我可能。維他命都要好講佢嗰個來源咯，因為咧有好多咧市面上係合成嘅維他命啊，咁有啲好大嘅牌子咧，其實佢哋都係合成噶啦。咁合成咧，首先咧就係嗰個我哋身體可以吸收到嗰個能力咧，都已經好低啦。然之後咧，你其實都係加重咗咧我哋肝臟嘅負擔。肝臟最中意我哋就係食啲最天然。呢個地球種出嚟嘅食物噶嘛，即係我哋人類都係即係一個自然嗰個食物鏈入邊嘅一部分。咁但係當你食啲合成出嚟咧，就等於嗰啲仿雌激素一樣啦。即係你對你嘅肝嚟講咧，佢係啲外來嘅物質咧，其實咧佢對佢嗰個影響係嗰個負擔好大啊。咁所以一般合成嘅維他命啦，又或者咧放咗好多添加劑啊，放咗好多嘅防腐劑落去咧，其實我哋未必得到嗰個真正佢標籤上話俾你聽嗰一種維他命嗰種營養素嗰個成分咯，反而就係反而會有一個負面，食得多會有一個負面嘅影響咯。係啦，咁天然嘅就係用植物做嘅，其實用植物做嘅所有嘢咧都係 OK 嘅，但係合成嘅所有嘢都係大家要慎重考慮嘅。係啦，我見到哇，一日食7粒必理痛啊，Winnie the Pooh，犀利。最有老人家 over 80歲，body check 發現咗有少少嘅脂肪肝，係咪要喺 diet 度做改變？係啊，本身又食西藥，咁一定要啦。咁呢一啲咧就要誒大路嚟講啦，譬如我哋都會同佢講翻高纖啊高蛋白質嘅食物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有一個 tailor-made 嘅餐單咧，咁其實都係要做翻啲檢測，好似頭先嗰個亞健康檢測，睇翻佢缺啲乜嘢，去補充翻咧就會好啲。咁但係你話喂大路嚟講，你話頭先講嘅嘢實冇死嘅，譬如我食一啲優質蛋白，再加多啲嘅菜，咁不過老人家佢消化能力弱啲，我哋就唔好揀啲太高纖維嘅菜啦，即係可能相對羽衣甘藍啊嗰啲就唔好啦，佢難啲消化到。咁譬如你菠菜啊煮腍啲啊，咁樣就會好啲。咁呢個咧如果你唔肯定嘅話，你可以 PM 我哋啦，因為頭先應該有一個電話咧揾咗你哋，呢個係公司電話嚟嘅，咁你揾翻呢個電話咧問問題咧，我哋就會答到你噶啦。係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出大暗瘡，我以前出好多瘡喺個成面都係，跟住喺個飛字，而家真係冇咗，好開心。同埋我以前一打邊爐同埋一 BBQ 就會係咁喉嚨痛，而家都冇咗，都係同呢個維他命 B 好大關係。好啦，有咩原因會肝酵素高？脂肪肝會唔會肝酵素高？Melissa，你 check 嘅人入邊有冇肝酵素高？肝酵素要驗血去 check 啦。咁嗱，以我嘅認知咧，就係肝酵素高咧，通常都係啲比較急性嘅可能炎症啊，又或者你嗰一刻你嗰個肝臟嗰個負擔去影響。但係咧肝酵素正常嘅人咧，都可以有脂肪肝同埋纖維化嘅。
係啦，因為纖維化同埋脂肪肝咧，唔屬於一個急性嘅狀態嚟噶嘛，其實係一個慢性 build up 嘅狀態。咁所以有好多人咧，可能淨係去驗血，咁啊驗到啲肝酵素啊正常啊，個人正常，就覺得自己個肝冇事。咁但係其實係唔成立嘅兩樣嘢，即係嗯，肝酵素還肝酵素啦，可能就係你肝臟你呢一刻嗰個狀態啦。但係咧，你都去照埋脂肪肝同埋有冇纖維化，你先真正見到你整體肝臟嗰個健康程度喺邊咯。係啊，因為佢好得意嘅，佢呢個指數咧，真係受太多嘅嘢去影響啦。係啦，太多嘅因素去影響啦。咁所以咧，如果你 check 到自己嘅肝酵素高咧，我都建議你唔好即刻話好驚，反而咧你係再詳細啲檢測埋纖維化啊肝，因為曾經咧有一個 case 係好即係叫做咩好傷心嘅 case 啊。咁就係一個老人家嚟嘅，咁佢咧就因為肝酵素，佢好關注自己健康，一路我識咗佢幾年，佢已經70幾歲，都仲係身形好 fit，跟住參加國際比賽，咁然後咧佢因為去 check 嘅時候見到肝酵素高，咁佢真係好高，佢有1000，好誇張，咁但係咧佢就切咗即刻做安排手術啦，咁就切咗半邊肝，仲要係右邊。咁後尾就發現其實係因為咩咧？係因為佢身體有發炎啊！嗰個發炎咧係個膽管堵塞，而唔係佢個肝酵素真係話個肝好差，肝癌唔係咁樣。咁所以咧脂肪肝會有機會導致肝酵素高啦，因為佢本身脂肪肝就已經係一個 risky 嘅狀態啦。咁但係咧其他原因都有機會導致嘅，所以咧我哋有嘅話都唔好即刻好驚，係啦，反而做個詳細啲嘅檢查。返夜班通識人士點算？你問得好好，其實係冇得搞嘅。我可以好老實咁樣話俾大家知，無論你食得幾健康，你唔瞓覺都係冇得搞嘅。如果身體係適應唔到嘅，如果唔係，我哋嘅生理時鐘就唔會有問題啊！即係嗱，如果佢話我如果我適應到，有啲人話我慣咗返通宵朝頭早瞓覺。如果你慣咗，你身體就唔會出現任何問題，你就應該好舒服。咁所以係冇得慣嘅。你嘅身體跟咩咧？跟日出日落。所以咧，你去到邊個國家都係跟日出日落。你日出就係身體開始喐，日落就係要休息。所以咧，你返夜班，你只能夠食得好健康，係去抵消少少佢帶嚟嘅唔好。因為夜晚你唔俾身體休息，佢產生嘅毒素係多過日頭好多。因為佢已經係一個好攰嘅狀態，所以返夜班返 shift 嘅人好容易有肝臟嘅問題。咁有咩解決方法咧？就係唔好返夜班。咁如果你話冇計啦，你要搵錢啊，剩啊，咁我會建議你真係 check 下，你其實咩營養最缺，你自己喺食物度補翻又好，你食 supplement 補翻又好，你就補翻最主要缺乏嗰啲，因為嗰啲係流失得最快又最難合成嘅嘢。咁而夜晚翻通宵又令你加劇咗嗰個負擔嘅嘢，係啦，所以咧。就算有啲藥同你講，喂，你返通宵你食呢啲乜乜就得，唔好相信，因為冇嘢可以取代瞓覺嘅，係啊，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唔可以11點瞓先講，係啦，以前咧嗱，以前我會同大家講，就係喺餐膳嗰度食多啲，即係食好啲啊。咁可能我2、3年前都咁，但我呢幾年真係見好多後生仔捱夜唔瞓，講緊已經讀緊營養。唔知你哋有冇聽過 Coenzyme Q10啦，酵素啊 Q10輔酶，佢已經講緊每個鐘食2粒，每個鐘食2粒好多噶啦，其實。咁但係咧即係你諗下，一日一晚可能食咗20幾粒，仲好貴添。咁但係對佢嚟講都只係啱啱好頂得順咋。咁所以咧，我哋唔好考驗，即係唔好攞個身體嚟玩。咁不過即係我明白嘅，大家如果要翻工，點解我講到咁激動咧？因為我真係見好多 case，我都心痛大家。但係如果你話唔得啊，我冇辦法啊，咁就係咯，咁就冇辦法咯。咁你唯有做多啲好嘅嘢咯。咁跟住咧就係呢個係咩？Any issue if the resting schedule is being 係啦，都同一個問題。好，話呢度好多翻夜班嘅人。想問下大家翻夜班瞓覺其實有冇問題嘅咧？即係會唔會瞓唔着嘅咧？
我未試過翻 shift，所以唔知。Melissa 都冇試過翻 shift 啦嘛？你最多都係 jet lag 啫，周圍飛。係啊，冇試過翻 shift，係嘛？咁辛苦。係，但係好，我知道大家其實已經用盡咗努力，即係好多係冇得揀，特別係做嗯，護士啊。我屋企都好多人做護士，冇得揀，好慘。我老公咯，我老公就成日都要通宵咁樣樣開工咯，我係，咁對佢嘅身體嘅影響係好大嘅。即係嗯我覺得佢，即係佢會，即係佢啲白頭髮又會好早就要開始出白頭髮啦。咁同埋就算佢翻到嚟，譬如佢 jet lag 翻嚟咧，佢可能用3日教翻啱個時間，跟住佢又要再飛過。咁嗯，所以佢係永遠都冇瞓唔到一個正常嘅覺。唉，機師真係都係咁慘，原來。係啊，年紀咁越大就越辛苦噶啦，你見到佢。係，咁係咯，同埋佢個 case 我都覺得好神奇嘅。佢係由呢一個嘅，可唔可以 share 下佢嘅 case？我唔係好記得啦。好啊，佢咧就係佢血壓高啦，膽固醇高啦，亦都有血管堵塞，咁都係疫情嘅時候先發現嘅。咁大家都覺得可能係因為嗰段時間嘅壓力亦都特別大，就令到咧本來可能都有少少 off 噶啦，但係就令到件事更加嚴重咯。咁佢就開始 feel 到自己唔舒服啦，即係佢心有時翳住啊，血壓特別高嘅時候就會頭痛咁樣樣。咁所以佢就真係去 check 啦，就好認真。佢之前都年年有 body check 嘅，但係驗血咧睇唔到，有好多嘢都睇唔到。你其實但係你身體你對自己個感覺係最準確嘅。咁所以佢就去照咗個心啦，做咗 CT，咁發覺哦原來咧有60%堵塞。咁所以就對佢嚟講嘅打擊好大啦，因為如果佢又要開始要食膽固醇藥、血壓藥，同埋再要放支架咧，就會好影響佢嗰個飛行執照啊，即係嗯，會將佢所有嘅健康問題寫晒落去，咁佢個底就會花咗啦，佢又覺得，咁所以佢嗰一刻先至去尋求啲非醫學嘅方法去處理咯。係啊，咁所以我先至，咁就陪佢啦，陪佢一齊去用營養去調理佢嘅身體。咁一般我哋頭先講，可能6個星期就可以改變到好多嘢啦。咁但係因為佢嘅生活作息問題咧，佢係好難分到究竟佢而家係日頭定係夜晚嘅。佢唔知佢每一次去咗個唔同嘅地方，佢應該食早餐啦、午餐定晚餐。咁所以佢就用咗3個月嘅時間咧，先至完成咗成個咁樣嘅營養內調嘅 program 咯。咁但係咧，個效果就非常之好啦。其實大家都幾驚訝嘅，見到原來佢咁樣嘅生活作息咧，哇，都原來都會 work 嘅喎。咁佢就血壓就正常翻啦，佢啲膽固醇跌翻啦。咁然之後，原來佢個血管堵塞咧都可以通咗嘅。咁啊，完全變咗60%變咗0%。咁佢自己都唔相信嘅，其實咁佢都可以，佢又要重新要做過好多次 test 啊，又要再問清楚啲報告啊，咁佢先至肯去相信。咁但係其實佢自己感覺上咧，佢係 feel 到嗰個轉變嘅，我淨係記得佢感覺到佢話飲 protein 飲到嘔，係啊，記得佢好記得咗，討厭，佢係啊，係啊，佢倒落口要噴翻出嚟啊，佢難飲到，同埋醫生問係咪？我記得佢話佢check 係啊。係咪纖維鈣化係咪啊？冇咗個鈣，係啦，我佢以靠！為啊，係啦，佢又以為啊，可能個血管堵塞冇咗，梗係鈣化咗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都真係冇鈣化，所以係真係冇咗咯，消失咗佢嗰係個堵塞。補翻呢個 concept 都好重要。係啊，好，跟住哇，已經十點半啦，原來好啦，咁我答埋啲問題先。好啦，係啦，咁夜晚飲西芹檸檬蜜糖最好唔好夜晚飲。點解咧？咁因嗯為咧夜晚身體要休息，係啦，所以咧就係你所有嘅嘢食落去咧，對於身體嚟講都係要消化嘅，要消化即時有負擔。咁所以咧盡量唔好夜晚飲。其實牛奶都唔建議夜晚飲，雖然大家覺得係安睡，但係其實牛奶嘅鈣嗯，好攝取嘅好少。咁所以咧特別西芹係高纖，仲要逼個身體喐得再勁啲，係啦，所以就。係啦，盡量嗯，咧都唔好夜晚飲。咦，我係咪要1? 係啦，咁跟住咧就係、誒
呢一個嘅，反而嗱日頭係可以嘅，西芹係好好嘅，西芹檸檬都好好嘅，蜜糖就見仁見智啦，因為蜜糖咧都係有機會係一啲雌激素嘅來源，咁我覺得可能未必飲好多，或者你用到植物去代替譬如我自己中意飲漢白菊咁樣，咁加香茅咁咯，咁睇下你 O 唔 OK 到咯呢個配方。咁跟住咧就係維他命 B 係咪一般食就得？揾到天然嘅來源就得，因為咧食 supplement 咧，我哋咧唔係要有效，係要安全。咁所以咧，下次有機會啦，都同大家分享下啦點樣揀啦。咁你記住，只要呢間嘢提供，即係呢間品牌呢個品牌提供嘅 supplement 係安全嘅就可以啦。咁咁多數都有效嘅，維他命 B 啲水溶性嘅嘢係咪？但係嗰日我個朋友就同我講，佢成粒維他命 B 屙翻出嚟，咁所以大家都真係要揀牌子。同埋我真係好建議大家食之前咧，你真係去 check 咗先，你 check 下你缺乏啲乜嘢先，因為咧你唔知你缺乏啲咩，你以為你係缺 B，但係其實可能你缺 C，咁就會衍生到一個位係你唔知食幾多，同埋食咗冇用嗰個問題。咁所以咧，有營養師去 mon 住你食 supplement 咧，原來都好重要噶。呢個我都係 mon 咗我啲客，我先至發覺，哇，原來我俾 advice 佢呢件事係重要噶喎，有價值噶喎咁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決定，因為你其實你成日都食噶嘛，你食開，你唔會話我一個月食一次咁樣，可能你個個禮拜都食或者日日都食嘅時候，我真係建議你認真 consult 一次，了解咗身體先，你再去問咁樣啦，即係再去決定你食乜嘢食唔食咁啊。有朋友因為肌肉酵素高，用咩方法啊？呢個肌肉酵素其實都係一個發炎嚟㗎，因為佢可能啦，佢係運動過量，因為我之前都有個 case 係運動過量啦，咁亦都有可能咧係佢咧冇處理嗰個炎症啊，即係佢個鈣絲同埋蛋白質好唔夠啊，咁就有機會令到佢嗰個肌肉酵素高，咁就會呢個要了解下佢個 pattern 先，即係年紀啊乜嘢。咁如果有需要就可以 PM 我哋問啦。你 PM 我哋問係唔使收錢嘅，大家放心。所以有咩事可以 PM 我哋問嘅，係盡量回答大家。咁跟住咧就係啦，朝早瞓嘅唔得啦。聽完講座之後，想做檢查嘅方式，OK，有呢個一陣同大家 share。夜晚幾點食嘢對肝比較好？5點至7點。5點至7點係腎腎經嘅時間，即係個腎咧最旺盛、最需要營養嘅時間。呢個時間咧，我哋就係補蛋白質。有腎咧就會即係腎經行得好咧，就會有氣血。咁有血咧就會有好嘅記憶力啦，係啦。咁咧就會有好嘅原材料咯。咁所以咧5點至7點係食晚飯嘅時間。係啊，呢個咧係基礎營養嚟嘅，咁下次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你記得呢樣嘢先，5點至7點，咁唔好8點後食固體嘅嘢啦，盡量。即係你8點後就算要食咧，其實我都寧願你 blend 個 juice 啊，或者食代餐，盡量減少個胃要消化。即係頭先 Melissa 講，佢攪拌機喺個口嗰度，唔喺個胃嗰度，盡量減少你要嘴個胃要磨嘢嘅時間，係啦。咁點樣 check 個肝咧？開翻俾大家睇先。我都唔記得介紹你個儀器有幾勁添，係啊，等我你自己介紹下啦，不如我驚我講得唔好啊。好啦好啦，等我快速介紹啦，都夜啦。好啦，呢部機咧好犀利嘅，咁係一部肝臟嘅超聲波儀器啦。咁咧就係由理工大學咧嘅生物醫學教授啦，鄭永平教授嘅團隊去研發嘅。咁鄭永平教授咧，其實佢係研發好多呢啲早期篩查嘅檢測儀器嘅，因為佢都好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咧喺一個未有疾病之前咧，已經知道我哋可以提早預防啦，提早逆轉啦，更加關注我哋自己嘅健康咯。咁呢部機咧就好似真係手提嘅無線嘅，咁就方便可以出診啦。呢部機首先，咁呢部機就而家喺我公司啦。咁我
我哋咧就有我哋受過特訓嘅專員咧，我哋都可以操縱呢一部機啦，就唔需要咧經過醫生轉介啊，去個 lab 嗰度，跟住你去 lab 度照超聲波，咁要換晒衫，跟住搽到成肚都係 gel 咁樣嘅，唔知有冇人去經歷過呢一樣嘢？咁呢一應該有。個就會快，係啦，呢個就快速好多啦，同埋咧真係3分鐘就搞掂啦，亦都唔係成身 gel 嘅，淨係一點嘅 gel 就去揾到咧你哋個肝臟啦。我哋肝臟喺邊度？大家知唔知道咧？係喺我哋嘅喺我哋右手邊嘅，係啦，喺呢個肋骨嘅入邊少少啦，咁樣樣咯。咁我哋就好快咧，就可以用呢一部咁先進嘅儀器咧，就可以即刻就睇到嗰兩個 number 啦。我哋頭先嗰幾套 slide 都見到，就係一個脂肪肝嘅數值啦，同埋我哋肝臟嗰個硬度嗰個數值係啦。咁呢兩個數值咧係醫療級數嘅數值嚟嘅，即係唔係話掹下嘅。你俾醫生睇嘅識得睇啦，你俾啲睇 lab 嘅人睇咧都識得睇嘅，係一個universal 嘅數值嚟嘅，係啦。咁所以就非常之快，最先進嘅科技，所以其實都係非常之準確啦。咁佢有晒 FDA 認證啊，衛生署認可啊，咁樣樣噶。嗯，好犀利！我識咗 係，Melissa 即係都係一段時間，我都好少同大家開 Zoom 係，即係會有儀器去講到啦。但係咧，我識咗佢之後，我真係好佩服佢，因為佢對於學識嘅即係求知求真嘅精神咧，係好犀利嘅。咁佢一係就唔做，一係就要做最好。有一日咧，即係我個朋友啦，我哋有個 common friend 啦，咁佢做體檢中心，佢就打俾我就話：哇，我都好想要呢部儀器嘅。但係我哋即係覺得太貴，即係個體檢中心佢覺得 afford 唔到呢一步住。佢話有冇其嗯，他合作嘅形式啊咁樣？咁佢話因為咧手提式呢一步咧係真係好準。佢話佢哋都唔係冇，但係好大步，好似頭先 Melissa 講嗰嗯，個操作冇咁方便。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幫到好多手嘅，應該真係。係嘅，係啦，咁咧係啦，已經有人 PM 緊我問咧揾你 check 幾多錢啦？嗯，有冇人喺度問啲？係啦，咁咧我幫大家 out 咗呢個優惠翻嚟啊！咁咧就係如果你想 check 下你個肝臟咧，咁你照 liver scan 啦，本身咧都已經要 over 1200嘅喺坊間嗰度 check。咁然之後咧就係做 InBody 嘅分析啦，同埋一個亞健康嘅檢測咧，咁本身係3200蚊啦。咁如果你要一次過做晒，咁咧而家咧就係 Zoom 嘅優惠價咧就係1600蚊。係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咁你想知咧，你就可以咧喺頭先揾你嘅嗰個電話嗰度，因為已經有你哋嘅 record。係啦，咁因為有 record 咧，所以你哋呢一度嘅聽眾聽咧都係1600蚊。咁如果我哋冇 record 咧，就做唔到呢個價錢啦，因為大家咧都用咗成個幾鐘去學完，咁咧先至即係上去 check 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對大家嘅即係一個禮物嚟嘅。咁平時係真係絕對冇可能做呢個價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就可以揾翻嗰個電話啦，同佢講就得噶啦。咁就約時間啦。咁係啦。咁咧仲有冇其他問題咧？今日傾咗好耐噶啦。係啦，點樣 check 肝講咗啦，幾多錢？都講咗啦。呢個西芹檸檬蜜糖係咪早餐食？早餐晏晝都得，即係你唔好遲過8點咁樣嘅意思咯。因為始終西芹係高纖維嘅嘢，就唔即係消化要時間。係好，咁咧，如果冇其他問題咧，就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好啦。好高興認識大家，今日應該有好多新朋友。咁咧，如果我哋咧，都會有 group 係關於肝臟健康嘅，係啦，係我頭先突然間覺得係需要一個咁樣嘅 group 嘅，因為原來好多基礎營養咧都要分享俾大家聽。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嚟緊開個 group 都會 WhatsApp 問下大家你想入就 join 我哋啦，係啊。咁係啦，有緣再同大家見面，感拜謝大家，拜。拜拜。可唔可以用醫療券？可唔可以用醫療券啊？呢個我 PM 咗嗯你啊，係咪？嗯，好啊，你再問我啦。有冇再見。重播？安排到嘅話，我 send 俾你。你喺電話問多次，安排到嘅我 send 俾你。OK，好，再見。係咪有人冇我哋電話啊？嗱，我而家寫個電話出嚟啊，我寫公司電話出嚟。
咁咧，你聯絡咗公司電話先，係啦，再見，拜拜。拜拜，唔該晒 Natalie 同埋 Melissa。唔使。嗱，呢個係公司電話，係啦。咁咧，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咯。OK，OK，拜拜，快啲休息啦，休息啦。好，瞓覺啦，入護肝啦，要係啊，係啊，要休息啦。係。耶。好